好，大家好，我係水盈合 Eddie 啊。咁我哋喺25年年尾、26年年頭咧，喺名城呢度咧，前後做咗4個企缸單位。咁我哋而家咧就整理一下，就將當時嗰個工程嗰個情況分享俾大家睇。多謝大家收睇。A few moments later， 好，大家好啊！我係水盈合。咁咧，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名城一個主人房嘅廁所裏邊咧一個企缸嘅新做嘅嚇，就做咗都啱啱做完咧，咁就業主都開始用㗎啦。啱啱用咗幾日，咁我都過嚟影翻俾大家睇個情況咁樣嚇。之前係一個浴缸嚟嘅嚇，咁就拆咗個浴缸啦，當然係拆咗個浴缸啦，咁就轉翻做企缸啦嚇。呢啲係新嘅瓷磚啦嚇。咁我哋都好強調啊，我哋要戒工戒得靚嘅啊。咁咧就換咗窗口，換咗個麻石啦嚇。咁嘢咁又都做過枕頭嘅，都係做過座位嘅，即係正常就唔係攞嚟坐嘅，正常攞嚟擺嘢嘅啫。咁就係啦，我睇一睇係啦咁樣嘅。咁再配上一個不鏽鋼浴瓶，我哋褪後翻少少睇嚇。不鏽鋼浴瓶。3件玻璃嘅嚇，咁佢咧就因為咧佢個間隔咧呢度有個座廁，呢度有個鏡櫃，咁我哋咧就覺得呢一款一梗兩桶浴瓶就比較啱啲，咁就係啦。而家俾大家睇睇，開門嘅時候就可以咁樣入啦，閂咗佢嘅時候係我又褪翻後少少啦，又要。係啦，今日就做出嚟啦。咁同埋介紹多一樣嘢啦嚇，好有特色嘅。名城就個牆身兩邊咧有個鏡嘅，咁就今次就我哋將塊鏡攞咗出嚟，就黐翻牙仔咁樣啦。啊，呢度都有少少喎。啊，係啦。咁我今日介紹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A few moments later， 好大圍呢個住宅單位嘅企缸已經完成啦，咁帶大家睇睇下。咁就業主好有心思，咁就用咗玫瑰金色，咁啊經我哋就訂咗個玫瑰金嘅一梗兩桶浴瓶。咁一梗兩桶嘅浴瓶咧，佢個好處就係佢個開門嗰個位咧會闊啲嘅嚇。相對闊啲，出入就會舒服啲。咁咧跟住有啲配套咧係業主主動去買，跟住俾我哋裝，包括呢個毛巾架啦、水龍頭啦咁咧呢度本身有2塊鏡嘅嚇，2塊窄窄地嘅鏡。咁收尾都因為都有少少時間，咁啊起晒一啲鏡裏邊起晒一啲係啦一啲唔靚嘅嘢啦，咁我哋就直接訂咗玫瑰金嘅不鏽鋼片，直接黐落去，咁啊攞嚟嚇，咁做出嚟個效果都好 grand 喎，真係嚇，即係玫瑰金色本身係都襯嘅，因為佢本身都係米黃色瓷磚啊嘛，咁就做出嚟效果都幾好，咁啊〜都再望望嗰啲啦，呢啲就其實我哋個泥水師傅嘅手工都好，都手工都好好嘅，所以咧就都係睇翻啦嚇，啲位咧係cut得好靚嘅，冇狗牙冇剩嘅嚇。咁當然我哋咁樣睇啦嚇，我哋唔會話太過。有幅牆有塊磚凸起啊，全部都係平滑嘅嚇。咁包括地台都係啦嚇。咁係啦，呢個就係個一梗兩桶浴瓶。我試一試俾大家睇睇。都好靜嘅嚇。好，多謝大家收睇下。A few moments later，上次就介紹過大圍名城呢個單位咧，就主次同客次咧都會做過重新做過企缸防水工程。咁而家差唔多做完啦，可以帶大家睇睇。
咁就呢個咧係企缸咧就舊有嘅瓷磚啦，新有嘅瓷磚啦嚇。咁就呢個企缸咧，我同事做緊嘢，我費事阻住佢啦，咁樣個企缸就 L 型嘅，會有玉屏嘅嚇。咁就稍為特別啲嘅就呢度做翻個洗衣機位去啦。呢條電線會有條膠槽嘅嚇。不過就未正式完工，嗰條膠槽而家都訂緊買緊過嚟。咁有個電掣洗衣機、乾衣機，呢度做個水喉、水龍頭，係啦，咁樣嘅。咁同埋呢個都有少少特別嘅，就係佢個水龍頭咧原本就喺呢塊磚個低位嘅。咁佢就覺得升高啲方便啲，咁而家同佢升高咗噶啦嚇，所以呢塊瓷磚就係零零舍舍呢塊瓷磚換咗佢嘅啫，因為加高咗個水龍頭啊，我哋加高咗個水龍頭。好，咁我睇埋個主人次啦，而家過去係啦，我哋做工程都驚破壞到現有嗰啲嘢咧，都會做啲保護啊。包括鏡櫃啦，包括個面盤啦，好，咁睇翻個工程先，個工程都完咗工啦，爭數口嚇。因為佢有啲水喉喺度，咁就做個枕頭遮住佢啦。咁都係噶啦，升高咗佢個水龍頭嘅嚇，咁就個尾位係咁樣嚇。手工講多次好工整嘅，我哋啲瓷磚亦都有個斜斜地嘅個地台，都明顯有個斜位，咁啲水咧就唔會咩嘅。好，今日介紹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